家星嘆世界。Hello， 我係 K。今日嚟咩地方？今日我哋嚟嘅係上下九附近嘅寶華路。哇！呢邊好充滿生活氣息喎。我今日要食一間咧，即係啲街坊嘅糖水店。呢一間仲有70幾年，就差唔多係100年老店嘅糖水店。試下佢，試下佢。桃膠嘅芝麻，桃膠都係熱嘅喎。係。同埋杏仁糊，靚女呢度開幾多年喺度？呢度啊，人家老闆留翻咗28年，好亂粒粒啊！哇！呢3碗糊咧，我就係呢一碗杏仁糊係最香嘅，芝麻糊咧係叫濃香，但係佢沉底，你要烘埋佢先聞到。花生糊亦都係嗱，我就中意食杏仁㗎啦，咩都唔使講，好香好香。好傳統嘅味道，我只可以講比較偏甜，但係花生味確實有嘅，但係唔係好濃。但係你哋要知道，傳統嘅嘢就係咁樣㗎啦。傳統嘅嘢佢唔網紅，佢唔會話落好多添加劑啊、茄哩夸嗰啲嘢落去。即係可能以前佢哋係點樣製作嘅，就而家就係咁樣製作。但係我要同你講下其他嗰啲，我唔敢講啊。但係呢個黑芝麻咧，佢就應該唔係沖出嚟嘅，一定係炒出嚟嘅，因為佢嗰種炒嘅味道會香啲。試一試先，紅棗味好重。紅棗味好重，好家常嘅味道咯，就係屋企阿媽煲糖水唔肯放太多糖嘅嗰種家常。咁如果真係3樣嘢攞去出嚟同人打嘅話咧，呢一個芝麻糊一攞出嚟，喂，手工喎，炒製喎，佢會有嘅。所以你中意食邊碗啊？你食芝麻糊啦，芝麻糊湯圓啦。點解咁香嘅？因為佢又香又滑。又香又滑。你喺外邊買5個2樣。佢好似都應該冇乜點升價嘅。冇升價，做咗20幾年㗎啦喺度。哇！好彩。嗱，呢啲好有生活氣息嘅地方咧，啲廣州嘅小街小巷咧，我係真係好中意啊！係啊，呢排好多文旅嘅地方咧喺度不停咁 sell 自己嘅家鄉點樣啦。咁其實代表廣州或者代表我哋呢個城市嘅，就係呢啲生活氣息嘅嘢啦。其中一個元素啦，好重要嘅元素啦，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嘅。即係如果有同樣類型嘅好特色嘅東西嘅話咧，麻煩大家評論區話俾我哋知，好唔好？下次我哋又過去。OK， 拜拜。家星嘆世界。Hello， 阿 K 啊，今日我哋嚟到咗烈士陵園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咧揾到咗一間韶關菜嘅小店。喂，記住喎，呢一間嘢咧喺呢一邊好接地氣之餘咧，而韶關菜咧以辣出名，我得唔得啊？嗱，試下先啦。今日天氣凍啊，有冇你夠辣先？梗係得啦，我火辣到咩咁啊！今日天氣凍，食翻啲辣嘢補下身，好唔好？走。1989年老字號，年紀細過佢，年紀大過。呢一個梅關古道同埋呢一個梅嶺，就係廣東同其他地方嘅北邊嘅分界線。一過咗去嗰邊，一到江西，嗰啲溫度嘣一聲就會下降，好犀利呢一度。我哋今日點咗6個餸啦，酸筍鴨、香川魚啦，同埋南紅爛豆腐嘅，仲有呢一個餃叻絲，仲有呢一個牛三寶、菜胡醬。呢幾款咧就係屬於佢哋南紅菜比較特色噶啦。阿 K 整個酸筍炒鴨，我食個鴨皮，啲酸筍味真係好足。香草味道真係很重。哇！佢啲辣係散開嚟，佢嘅辣唔係辣你嘅舌頭，呢個辣椒咧，佢刺激嘅係你舌頭嘅中段，所以食到之後會有啲嚟筋。睇下呢個牛三寶，呢個好香口喎，唔係好辣，但好香口，但是有點嗆，因為辣椒鮮辣椒有點多。呢個芹菜再加辣椒，再加嗰啲牛三寶，我又覺得幾過癮喎！呢個芹菜好有用。仲有呢間鋪啲魚好實在，因為佢真係切得好鬼大嚿。啊！呢啲汁嚟撈飯會唔會過分？呢個係最唔辣㗎咯喎，我覺得。首先第一點冇土腥味，土腥或者係啲淡水魚嘅嗰啲異味未有。佢封邊啊，佢出邊嗰啲咧，佢煎得係比較靚嘅。一人食一個。我食嘅呢個係叫做餃叻絲。豆腐，羊豆腐啊。嚟啊！菜乾的味道很重，然後那個皮特別的有嚼勁，主要就是菜乾的味道跟那個皮的那個糯的口感特別的香。然之後調味係夠噶啦，因為佢嗰個菜乾係鹹鹹地嘅，所以你唔使點任何嘢，直接食就得噶啦。我呢個羊豆腐仲飽肚，佢裏邊嗰啲咁嘅香，嗰啲糯米茄夸嗰啲，即係蝦米仔又好啦，啲咩好啦，炒爆炒過嘅嗰種口感咧，似糯米飯。好，呢個係芋頭煮成嘅，有湯有羹，你可以當佢係煮食嘅一樣嘢啦。佢嘅味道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。佢一入口咧係很結實的鹹，因為我哋通常食芋頭咧都係甜甜地嘅，芋頭味好淡好淡，鹹味比較重，比較重啲，青菜味同埋鹹味會比較重啲。但係咧佢啲芋頭咧打得
好綿密，然之後仲保留咗少少嘅芋頭嘅顆粒喺入邊，你係可以咬到嘅。嗱，美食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歷史嘅嗱，包括以前咧喺韶關呢個地方咧，係屬於抗戰嘅我哋廣東一個主戰場嚟嘅，包括呢啲芋頭啦，包括一啲特色嘅辣椒啦，可能當年好飽肚佢哋嘅嘢食嘅，食完之後就可以有好多力出發去抗戰啊！所以我諗起真係咁接地嘅東西，即係我哋嗰種傳承係有喺呢一度。不過你咁講，我諗起啊，我哋小學嗰陣時咧，其實就每一年學校都會組織我哋去唔同嘅烈士陵園啦、冇錯祭奠啦、係掃墓啦，然之後聽當年嘅故事咁樣，好多呢啲咁嘅活動。一個熱知識，廣東喺全國嚟講咧，擁有烈士陵園咧係數一數二多嘅一個省份嚟嘅，所以致敬佢哋之外咧，你可以過嚟烈士陵園呢一邊咧行一行，然之後再過嚟呢間餐廳試一試南紅嘅味道。好香好滑，又薄又滑，哇，靚到！嘉星嘆世界，我哋今日咧過到嚟海珠區某一個城中村裏邊，呢附近係一個工廠區域嚟，咁但係喺度咧，居然收埋咗一間咧評分好鬼死高嘅小店，因為又係啲海鮮啊，又係啲靚雞啊，食啊！開咗好耐㗎啦08年到而家啦，差唔多10年。差唔多20年啦，咁都 OK 吧？最近都你嚟咗之後特別爆啊！唔關我事，最早係大秋嚟，係佢哋嗰啲雞啊，包括啲小海鮮啊，包括啲撈粉啊，嗰啲水準係一直都係 keep 住嘅。一個糯米飯，一個馬鳩丸，跟住然之後一個炒海蜇，再嚟半隻雞。你哋幾十年嘅功力，揸到有一個咁勁嘅老繭，呢個就係功力啦，各位。不客氣啦。上咗時間嘅一隻足日嘅一個老雞嚟一隻，但係個雞味係好足，而且雞皮味咧佢係嗰種叫滑溜。西菜咧有好多佢哋比較霸氣嘅一種口感咧，嚟自於咩咧？嚟自於沙姜呢個炒海蜇又係佢哋一個其中嘅特色。用韭菜再加埋呢一個豆芽，好香好滑爽，我喺度食埋佢嘅白切。好香嘅花生油味，破咗花生油嗰個浸之後咧，就係牛嘅香味。佢有硬硬地嘅，幾筋嘅，同埋喺嗰種硬膠嗱，我而家咬啲嗦嗦聲嗰啲就係嗰個咬硬筋嘅嘢。呢一個又夠油份，一定好煙韌、好香，同埋料係好足嘅。我俾大家睇下咩口感。它偏甜啫喎，但係佢嘅香味一啲都唔違和。中意食甜嘢嘅朋友，呢一個你真係唔好錯過，真係唔好錯過。來，彤彤，讓我介紹一下，這是我們粵西地區很出名的吳川撈粉，好香好滑，又薄又滑，哇，靚到粉啊！嘗一下，哇，好涼爽啊！好薄，薄得嚟好滑，滑得嚟又香，佢唔透明嘅，所以證明佢啲米咧係真材實料嘅。哇！呢碟雞我食幾碟都得，同你講。沙律湯好出味，不過佢係加薄荷。其實我係覺得點整都好正，因為佢啲食材靚，佢點整都好靚。即係其實佢裏邊就係啲肉啦，爆開裏邊嗰啲嘢就係比較甜嘅，所以我 feel 到佢哋點解要加啲薄荷落去，多層次感少少。佢嗰種裏邊嗰種爆漿嗰種甜味，好香，好實在。好多我哋嘅朋友過到嚟廣州，尤其去到城中村，因為城中村咧好多我哋廣州嘅美食，但係會發覺，點解一線城市喎？哇，有時候啲 CBD 隔離啲咁噏噏嘅地方嘅，我哋廣州有繁華嗰一面，亦都好有人情味嗰一面，有啲好特別嘅美食係外地嘅朋友會帶過嚟，佢哋喺度扎根喺度打工，帶嚟當地嘅美食，就好似呢間咁樣樣，就係啲吳川嘅味道，好地道嘅感覺。我哋本地人咧亦都好中意呢啲餐廳，當然繁華嗰面我哋有，但係接地氣嗰面我哋廣州都有。食嘅就係一種叫回憶，食嘅就係一種叫做人民氣息。呢度係嘉星嘆世界，中意嘅一鍵3連，下次再去食啲好嘢。